硬皮症咧係一個可怕嘅病嚟嘅，咁啊皮膚會變硬啦，肌肉萎縮啦，甚至乎會影響到成個嘅器官嘅。到底呢個病可以點樣治療咧？今日我哋請嚟風濕病科專科醫生余家龍醫生同我哋講解下嘅。好，歡迎晒余醫生。余醫生你好，請坐。請坐。硬皮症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，即係喺香港嚟講常唔常見啊？硬皮病係一個好罕見嘅病嚟嘅，全世界發病率咧都係大概喺10萬人入邊咧都係得7至10個，香港咧就大概7個度，咁所以全香港加埋咧都係得大概500幾人有呢個咁罕見嘅疾病嘅啫。咁呢個病咧通常係影響咧中年嘅女性，即係大概咧30至50歲之間。係咁啊，而且咧女性咧係比較多少少嘅。冇得解釋嘅呢個係。哦，咁樣嘅，所有免疫系統病咧都有幾個因素。首先有先天嘅基因因素啦，亦都有啲後天嘅刺激因素。咁即係我哋發現咧，如果屋企人有硬皮病咧，其實我哋下一代患硬皮病機會會高好多倍嘅。第二咧就係一啲後天嘅因素，包括咧受過一啲細菌感染啦、病毒感染啦、食煙啦，尤其是有啲人咧係接觸到一啲嘅化學品，譬如一啲含有一啲溶劑啊、殺蟲水啊，又或者食煙嘅人士咧，亦都會多咗發硬皮病嘅情況嘅。初期如果有硬皮病咧，會有啲咩症狀嘅？哦，硬皮病咧，顧名思係硬皮，咁但係未出現硬皮病之前，咁會有其他嘅病徵嘅，就係包括有一個情況叫雷諾現象。雷諾呢個名咧係一個人名，咁但係佢形容嗰個病徵咧就係手指變色，就係當天氣凍嘅時候咧，手指會變3個顏色。即係呢排天氣有時都比較凍啲都算啦，係咪？冇錯啦，即係近排硬皮病嘅病人咧，呢排咧手指就會容易變色。係點樣變法咧？我哋平時天氣凍嘅時候，手指都會變白㗎啦，正常啦，因為我哋唔想話流失啲熱能啦。但硬皮病唔係，硬皮病咧正常嘅血管咧係會有收縮，但係佢突然間收縮得好犀利，而且只係影響好快，同埋影響咧1、2個手指，就會喺1至2個手指咧突然間有變色嘅情況出現。而呢種變色係有3種顏色變嘅。首先變點變法啊？講緊係得1、2隻手指，佢唔會變晒嘅。如果嚴重咧，就會隻手指；如果冇咁嚴重咧，可能係得1隻。嚴重啲就會越嚟越多手指影響。咁佢變咧就係去到中間嘅啫，佢唔係成個手板一齊變嘅，佢去手指先嘅啫。咁啊點咧？先係白色。冇錯啦，3種顏色，首先變白，跟住咧就變藍，最後變紅。點解咁變咧？因為一開始嘅時候血去唔到，咁就會變顏色。後來咧就缺氧啦噃，缺氧之後就變藍色。跟住咧血管擴充翻啦，充翻血就變紅色。咁呢3個白、藍、紅嘅情況咧，就最典型嘅雷諾現象。呢個就警號啦，硬皮症咧係咪都有幾種嘅類型㗎？硬皮病咧可以分為咧局部同埋全身性。局部即係話咧，淨係皮膚受影響，但係全身性咧就入埋內臟㗎啦。咁第二個種分類咧就係話，當嗰個硬皮病影響嘅範圍咧，亦都有唔同嘅層次之分。佢可以咧淨係影響一部分，淨係手嘅啫。但係另外一部分咧，整咗全身，即係話咧身體上所有嘅皮膚都可以變硬。最嚴重係會點樣咧？就係當嗰個胸口啊、背脊啊、手啊、腳啊，甚至乎係塊面都可以變硬。咁你想象，如果連塊面都變硬，即係話咧個嘴擘唔大啦，食嘢會受限制啦，胸口嗰個皮膚變硬，就好似着咗個鐵甲咁樣，佢唔能夠有效呼吸啦，呼吸又唔舒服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入咗內臟嘅話咧，亦都有唔同嘅影響㗎。咁可唔可以再詳細講解啲嘢？例如局部性嘅硬皮症會出現咩問題？好啊，嗱，我哋睇下幅圖啊。睇下幅圖先。頭先所講咧就係變嗰個顏色就叫雷諾氏啦。當個病情再惡化之後咧，就會變做咧硬皮。硬皮即係話咧皮膚咧就因為咧起咗疤而變硬。平時我哋皮膚大家摸下咧，其實可以黏起嘅。咁咧就係正常嘅皮膚。但係當個硬皮病發生咧，個皮膚黏唔起，即係而家呢隻手呢一個位置呢度，冇錯啦，係咪？你見到呢隻手咧，皮膚本身表面應該有嘅紋理冇咗，擰擰地。第二咧就係咧飽滿咗喎，覺得嗰啲紋冇咗嘛。冇錯啦，佢除咗係硬咗之後咧，亦都有少少腫脹，咁所以就飽滿咗。咁就係由於咧佢嘅手指硬咗飽滿咗，就令到好似喺左邊呢幅圖咧，佢唔能夠揸埋隻手啦。佢其實咧已經係叫佢盡量揸噶啦，但係佢都揸唔埋，因為脹晒，因為脹咗啦，同埋皮膚硬咗，好似鳳爪咁樣咧，咁啊好硬咧皮膚。咁亦都留意到咧，頭先所講有少少雷諾氏嘅現象，佢手指有少少啲血氣唔通嘅雷諾氏現象啦，同埋仲有咧就係顏色嘅變化，因為皮膚發炎好多時候咧都會令到個色素有變化，令到佢本來應該有皮膚嘅顏色冇咗，所以變白呢個情況出現。你講緊嗰個白色係咪即係類似真係好似呢啲咁樣？係啦，就係類似呢個位嘅白色，就係啲顏色冇咗。咁啊喺硬皮病呢樣係好常見，因為皮膚發完炎之後就冇咗原有嘅色素㗎啦。咁呢個病患者嗰隻手係屬於即係初級啊，即係啱啱確診，一定係好嚴重嚟㗎呢個？純粹睇下手咧，唔係好嚴重，因為嚴重嗰啲病人咧手指會潰瘍，因為嗰啲血管咧
收窄，血係去唔到，咪缺氧啦。缺氧就會潰瘍爛嘅。從咗手睇咧就唔係好嚴重，但係呢個病人咧其實係好嚴重嘅。全身性嚟講，因為佢個硬皮已經影響到咧唔止手，影響埋面啦、嘴啦、背脊啦，同埋內臟都有影響㗎。咁即係行動各方面都會有受到影響咯喎。都有影響，但係而我哋最擔心嘅咧，唔係淨係手腳，因為咧呢個病係會攞我哋嘅病嘅命。個主要原因係因為內臟受影響，有幾個內臟可以受影響嘅，而最緊要嘅影響咧係個肺，個肺都係硬嘅，即係當嗰啲抗體咧走咗個肺，令到肺入邊嘅軟組織發炎，發完炎之後咧就會好似皮膚一樣變硬，一變硬咗佢就唔能夠正常呼吸，會氣喘，行兩步路都有問題。當嗰啲抗體去咗個心臟，令到個心臟個血管受影響，佢亦都會令到心臟嘅動脈壓力高亢，而最後咧佢可以去嗰個腎臟，腎臟咧會發炎、腎炎，佢唔能夠有效排泄嗰啲污糟嘅物體咧，就需要洗腎，會有單白尿嘅情況出現。另外仲有其他唔同器官影響嘅，譬如食道啦，當食道變硬嘅話咧，可想而知咧佢飲食都有問題，唔能夠有效吞。咁其實呢個病咧，基本上身體所有器官咧都可以影響令佢變硬嘅。你啱啱講呢嗰個症狀屬唔屬於係一種系統性嘅硬皮症嚟嘅？呢隻冇錯，你講得好啱。硬皮病有兩種咧，一個就係局部性，一個系統性。當身體入邊嘅器官影響，就係你所講嘅系統性硬皮病啦。咁可以點樣診斷呢個硬皮症咧？硬皮症咧，首先咧，我哋自己要有一個留意，譬如咧頭先講嗰啲，知道頭先嗰啲啦，天氣凍嘅時候手先變色啦，同埋有啲地方咧皮膚變硬。當你發現呢個情況出現咧，你就要去睇醫生。醫生咧就會同你驗下身體有冇硬皮病嘅抗體，因為呢個病咧係一個自體免疫病，身體入邊咧有啲唔正常嘅抗體，嗰啲叫自身抗體。你知道啦，正常抗體好抗體就打細菌嘅，而家呢一隻抗體咧係唔好嘅打字嘅，叫做自身抗體。我哋揾到硬皮病抗體，揾到抗體，又揾到硬皮病相關嘅病徵，一吻合，咁我就能夠診斷到硬皮病噶啦。OK， 咁唔好彩真係有呢個硬皮症，咁點樣治療咧？呢個硬皮病咧，主要係因為免疫失調，打我哋身體嗰啲器官，打皮膚令佢發炎。所以我哋首要任務咧就係令到免疫系統咧唔好咁強，就係用免疫抑制劑撳翻低少少，咁就令佢唔會再打。因為我哋知道咧，一旦發炎之後起咗疤，一起咗疤就翻唔到轉頭，所以你要早啲去治療，等佢唔會起疤。咁第二咧就係當個抗體走住血管，就令到血管收窄，就令到佢雷諾氏現象。因為一旦血管收窄，就會有啲爛手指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用一啲藥咧去擴張血管，等原本好窄嗰啲血管啲血通翻，咁佢就可以能夠唔會再雷諾氏啦，就唔會爛手指啦。咁治療個過程係咪好漫長啊？其實呢一個係好漫長，因為硬皮病一旦即係比較嚴重嘅病人咧，其實係唔能夠根治，即係話一旦有呢個病，佢就成世都會有呢個病，唔會完全醫治好嘅。唔會完全醫治好，但係我哋能夠令嗰個病情能夠控制好，唔會惡化得咁快，同埋最重要咧，唔會併發症，唔會因為個硬皮病而導致佢死亡。咁如果咧真係出現有潰瘍嘅情況啦，咁樣點樣治療咧？潰瘍係一個好難治療嘅情況嘅，因為咧佢係血氣去唔到嘅手，而缺氧亦令佢爛嘅。好多時候我哋會俾啲好強嘅免疫抑制劑啦，用啲好強嘅血管擴張藥啦。咁有啲好特別嘅情況咧，我哋會用啲特別嘅治療啦，譬如高壓氧。高壓氧咧就係去擺喺一個高壓嘅氧嘅箱入邊啦，入邊係有壓力嘅，入邊係有好高濃度嘅氧氣嘅。目的咧就係想將啲氧氣打翻入去個手指嗰啲血管入邊，令佢有足夠嘅氧氣。咁少部分病人適合嘅情況之下咧，用咗高壓氧治療咧，會有一啲改善嘅。嗱，醫生咁喺日常生活裏邊啦，咁飲食上有冇啲咩可以防止到或者注意咧？咁大家知道咧，呢個病其實係有啲後天因素刺激佢嘅，譬如食煙係一個重要嘅刺激因素。我哋應該盡量控制一啲後天因素，包括咧唔好飲酒、唔好食煙，同埋咧要注意飲食方面咧，唔好食一啲容易導致發炎嘅食物啦，包括紅肉啦、甜嘢啦，會導致發炎嘅。咁頭先亦都講到咧，有一啲嘅物質係會誘發呢個病，包括一啲某啲染髮劑啊、殺蟲水啊，或者某啲化學嘅溶液入邊有啲好特殊嘅化學品。咁我哋盡量避免接觸呢啲化學品咧，就會減低導致呢個硬皮病嘅出現機會㗎啦。咁得分享一啲個案咧，就係即係及早知道咗之後咧，好好咁控制，就變咗個病情唔會惡化，都係控制得好好嘅啦。有因為呢個病咧，其實我哋最擔心咧係入肺。咁咧入肺咧纖維化咧，如果唔及早控制咧，係會永遠都會氣喘，同埋慢慢咧就會呼吸衰竭咧，係唔能夠呼吸嘅。咁我哋有個案咧係一個中年嘅女士，佢一開始咧隻手咧就有雷諾氏現象。咁你一有雷諾氏現象咧，我哋即刻驗抗體，知道佢有硬皮病咧，我哋就即刻早啲同佢做一個掃描，就睇到個肺入邊咧，原來雖然佢冇病徵啫噃，佢原來個肺入邊咧已有早期硬皮病嘅變化㗎啦。咁喺咁早期嘅情況之下，我哋早啲用頭先幾種嘅治療方法，第一
免疫抑制劑，撳低免疫系統，唔會自己打自己。第二咧就係用一啲咧抗纖維化嘅藥物。咁你用呢兩種藥之後咧，其實個肺嘅纖維化嘅情況咧，可以能夠控制得到，唔會令到惡化。因為當個肺纖維化晒咧，其實好難控制，佢最後受影響係只係一個細部分嘅啫。好啊，今日唔該晒余醫生嘅詳盡講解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咧，記得請教翻你哋嘅醫生，又或者係專業嘅相關人士啦。